嗱，屬兔朋友嚟到猴年咧，算係相當唔錯嘅，因為我哋喺呢年入邊有大嘅貴人星，包括住紫微星同埋龍德星。紫微係強而有力嘅貴人星嚟㗎，而龍德咧亦都係大嘅貴人星。有大嘅貴人星照顧住自己嘅話咧，做嘢一定順利啲。做生意嘅朋友咧，亦都有舊有嘅客戶支持喎。咁同埋喺財運方面咧，亦都可能有人俾啲好嘅消息你，等你可以賺到少少錢。要留心嘅咧，今年就有暴敗星啊！暴敗呢個星咧係代表住三間窮五間富啊，所以無論係做生意或者投資，我哋都要居安思危喎。賺到錢嘅月份咧，記得拎起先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好容易唔見錢㗎。而呢個星如果應用落去人際關係或者感情度咧，多多少少都係代表住咧忽冷忽熱啊。咁所以無論朋友好或者情侶關係好，我哋今年咧都係要提防一下咧。好多時可能容易因為小嘅誤會，大家就有啲嘅爭執啦。所以坦誠雙向都係緊要㗎。而呢個星咧，亦都係代表住上落比較大，感情運入邊咧有少少所謂嘅熱情冷卻啊。咁其實如果你話結咗婚好多年，我建議喺呢年份入邊不妨出下門去下旅行啦，去舊地巡遊一下，自然開心啲㗎。